大家好，今日同你哋分享油鹽水浸臘魚。咁呢兩條臘魚呢，就喺超市買嘅，佢都幾重㗎，兩條有520個 gram。咁浸完嘅魚湯呢，我就愛嚟煮番茄嘅。咁洗魚咧，第一樣嘢咧就要小心，因為佢呢啲刺咧係好尖嘅，尤其是啲海魚咧係可能都會有啲毒素喺度，所以一定要好小心嘅。咁魚肚咧中間呢度咧，我哋要戒一戒，因為佢呢度咧藏咗一啲血管喺度嘅，咁我哋要洗清嗰啲中間嗰啲血嘅。咁洗乾淨嘅魚咧，我哋吸乾水，唔好忘記連個魚肚都要吸乾嘅。咁大約俾1湯匙嘅油，3/4茶匙嘅鹽。咁如果你個湯係唔飲嘅，油同埋鹽都可以重手少少。薑片、葱把。加呢個熱水，咁熱水嘅份量咧要浸過條魚嘅面嘅，等佢再滾翻。咁再滾翻之後咧，我哋就放個魚落去。咁如果呢個湯唔飲咧，加多少少油封一封個面咧，就會更加好。咁呢個水再滾翻嘅時候，我哋冚蓋，熄火，焗佢6分鐘。咁我呢個魚咧係大條嘅，每條大約有半斤重。咁你因應翻魚嘅大細咧，加減時間。咁呢個魚浸緊嘅時候咧，我就過去隔離呢度爆一爆個番茄先，俾少少油，一片薑，試一試個魚熟唔熟。嗱，呢個係爭少少，可能佢太大件啦，咁我可能要焗多佢1-2分鐘。
咁呢邊啲番茄咧，我就已經炒到佢軟身嘅啦。咁可以加翻我哋嘅湯落去，因為我哋湯咧其實好寡嘅，所以盡量嗰個番茄咧就係炒到佢爛少少。咁將呢個湯咧倒翻落個番茄嗰度。咁如果你係唔中意呢啲薑葱，你可以夾起佢嘅。咁煮湯之際咧，我哋就煮一個豉油汁。咁如果你有蒸魚豉油，都可以用蒸魚豉油嘅。一個豉油汁，咁俾大約係1湯匙嘅水，咁唔需要開火，用翻呢個煲嘅餘溫就得㗎啦。咁跟住落嚟呢，個鏡頭我係影唔到，咁我俾咗1湯匙嘅生抽，半湯匙嘅老抽，1茶匙嘅糖。咁淋翻入呢個魚度，淋響側邊就得㗎啦。試一試味，好鮮甜啊！加些少胡椒粉，咁可以上碟㗎喇。咁如果你唔食番茄皮咧，你可以夾走佢。試一試個魚先。個肉好嫩滑，個魚嘅味道同我哋香港食個南魚咧係一樣。試試呢個湯先，呢個湯咧佢都唔覺得好寡，因為我啲番茄炒到爛晒，嗰啲番茄味係出晒嚟。
食到幾乾淨。我嗰個唔中意食魚嘅仔咧，都話好好食。